呢個係我踩單車嘅歷程。我每日都好努力去練習，希望將自己踩單車嘅能力提升。但係我竟然受傷，而呢個傷竟然傷咗半年。今日我有機會去踩單車，但係我發現同我之前嘅能力唔同咗。我好傷心，我竟然踩輸咗。呢個唔係我應該有嘅水準。雖然我攞到第3名，但係望住呢一個獎，我覺得好唔甘心。見到人哋攞第1名，我覺得點解我做唔到？我覺得好傷心，好難過。我完全唔明白，我嘅情緒一路陷入咗個困擾。爸爸媽媽嘗試安慰我，但係其實佢哋根本唔明白我到底我發生咗咩事。爸爸媽媽提醒翻我，諗翻起我最初係點樣踩單車，我點樣努力咁樣去練習，希望提升自己每一步。又諗翻起我細個其實係點樣玩單車，玩得好開心。亦都爸爸媽媽有獎嘅時候，亦都會好開心咁樣去支持我。但係當我攞唔到獎嘅時候，爸爸媽媽都話俾佢聽 It's okay， 我喺你隔離。爸爸媽媽話無論你有獎冇獎，我都係咁愛你，咁錫你。如果你發生任何嘅問題，你都可以同爸爸媽媽傾。雖然我哋未必完全明白你，但係只要你講出嚟，我哋就可以繼續努力。我哋期待你繼續喺將來開心愉快咁樣去玩。